好啦，開始我 Billy 巴啦開大喇叭呢一個嘉賓嘅環節。咁啊，今日呢位嘉賓咧，最上一次都訪問佢都咁有冇一年咧嚇？冇幾個月前啫嘛，幾個月啫咩？係啊，幾個月前，啱啱過一年啊嘛，因為係聽到把聲可能都認得啦。我哋有谷婭溦溦，Hello，又見面啦，係見面啦，幾多個月前啊？4-5個月咯。你係幾部曲啊嘛？我記得係。冇錯，4部曲，今次終於嚟到第4部曲，終於完成啦，係啦。唉，其實我點解用終於呢個詞咧？即係而家個心情係好矛盾嘅，即係又唔捨得，然後覺得哇，終於完成一件事嗰種感覺咯。你初係點樣即係有呢個 idea，即係話有呢4部曲噶？哇，其實呢4部曲咧係因為疫情開始嘅。疫情嗰陣時咧，我點會寫關於人性嘅4部曲？就係因為疫情嗰時，大家好似都冇乜嘢做啦，然後啲 friend 即係成日都聚埋一齊傾下偈啦。你疫情你喺香港多定喺內地？我一邊，一半。咁你即係有隔離嗰啲個玩？我有啊，我隔離得好緊要嘅，話俾你知。然後就啲朋友會聚埋一齊啦，傾下偈啦，玩下啦。咁然後大家，我發覺咧，好似大家聚埋一齊咧，都會講一啲關於人性上面嘅嘢。尤其是係嗰陣時啲心情。冇錯。即係你出嚟見面食飯咧，玩唔同咗㗎。以前可能真係好輕鬆出嚟玩 relax。係咪啊？即係嗰輪係大家好似好感性㗎。係啊，好感性㗎。講到大家就喊啦。講咗好似就點啦咁樣。我記得我仲其實我大你好多啦嚇。咁照計我哋嗰啲即係大年紀咁多嘅咧，即係我哋都叫做睇化咗㗎嘛。咁但係我哋男人添啦。係有一次係隔咗好耐，跟住約啲朋友食飯出嚟嘅。大家男人就見到咧，一望住大家就喊啦，又冇尾到喊，跟住咧就嘆氣，跟住大家攬喎，係未發生過嘅，即係可能你女仔可能就更加，即係你後生啲，係啊，我哋就真係會好即係感觸好似特別深啊。可能係你哋人生，如果你啲歲數係你哋可能你未經歷咁多嘅嘢咧，可能係你人生可能最大嘅一件事添啊，可能嗰陣時疫情係啊，同埋好多嘢係突然間咁樣發生噶嘛，你做突然間嘅一個轉變，完全都乜嘢都未接觸過，冇準備嘅。係啦，然後我就發覺，因為大家聚埋一齊，好似都講翻啲人性嘅嘢，譬如呢排我又經歷咗啲乜嘢啊，然後哇，我今日翻工啦，又遇咗個人啦，哇，你真係咧假到你會講呢啲嘢啦。咁嗰陣時我就諗，我作為一個音樂人，我係咪應該可以將呢啲嘢用音樂嘅方式嚟表達咧？咁喺疫情嗰陣時就諗咗呢個，不如我寫翻一啲關於人性嘅，用音樂嚟講笑話啦，所以嗰陣時就成立咗呢件事，就係關於人性嘅4部曲，真假善。係啦，咁啊全部都係自己寫啦呢個，冇錯。係啦，咁可能就詞就有啲係即係揾人填嘅。廣東版就係揾人填，咁然後國語版就係自己填咁樣。係，咁啊而家去到最尾呢個啦，咁就今日派啫，咁就冇錯，性本善啦，係啦，咁啊國語好得意嘅。人之初反而調翻轉，人之初性本善咁樣嚇。咁啊呢一首歌咁係即係寫惡嘅，係咪好唔惡嘅感覺啊？係啦，呢個就係我想去做嘅嘢。點樣惡？點解？即係其實我點解要咁樣做？其實我都想其實係一個反問嚟嘅，係一個反思嚟嘅。就係我想俾大家知道，就係當你一個人惡到盡頭，或者你一個人衰到盡頭，或者你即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其實你會諗到一啲嘢，就係或者其實會令到你啟發到一啲嘢，就係你惡到盡頭嘅時候，你再面對翻自己嘅時候，其實每一個人我相信都唔會喺由一開始你本身係一個咁樣嘅人出世哦，冇錯，因為每一個人一出世一出生，佢都係一張白紙嚟嘅，經歷過咁多嘅時間，經歷過咁多嘅事情之後，你會有好多唔同嘅嘢發生咗，令到你可能我做一個惡人，我可能我為咗保護我自己，又或者我做咁多嘢係因為出於某一種目的咁樣，所以我點解要得到一啲嘢先會咁樣？係啦，所以點解要用善嚟寫惡？就係呢個係一個對比嚟。係啦，同埋都想要大家做出一個選擇，就係當我哋可以有選擇嘅時候，我哋都係要翻自己嘅本身同埋本真。係你自而家慢慢長大啦，入咗行幾年咁樣，個感覺啊，定係其實身邊遇到好多呢啲人咧？係真係嘅，即係今日都有好多 DJ 問我，就係話
你有冇俾人蝦過啊？或者你嘅工作上面有冇即係遇到一啲唔好嘅？我當然有啦。其實無論係我又好，因為大家都係人嚟噶嘛。你只要有人嘅地方就會有是非，你只要有人嘅地方，你都會遇到一啲不公平嘅待遇。我相信你更加添，即係你，雖然即係我而家都係即係中港一家親咁啦，但係始終係有少少你都係離開你自己長大嘅地方啊嘛，可能個文化語言都好唔同。你更加係其實初頭係你可能你哋要更加付出大啲㗎。係啊，你講得啱啊！我好中意呢個字，付出大啲㗎。係㗎，我真係付出咗好多。唔簡單，一個女仔離鄉別井，為咗自己理想音樂。係啊，你真係有付出嘅，因為其實首先第一啦，我哋離鄉別井啦，嚟到一個陌生嘅城市啦。咁首先第一你要融入，你要學識去融入。咁你融入嘅第一時間就係你要識得去第一啦語言啦，第二文化啦。係啦，所有嘅環境都好啦，你要自己去學識人哋嘅生活方式係點樣啦。所以真係講多都係累啊。咁但係自己會唔會因為咁樣而係啦，都曾經有少少即係嗱，身邊啲人嗱點樣由善變惡啊？但係自己都係惡咗去，要保護下自己咧。有冇少少咁樣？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寫呢一首歌嘅其中一個目的，就係。即係我自己嘅感受就係，當我遇到一啲事情嘅時候，其實我覺得我有一啲問題，某一方面有一啲問題，我覺得係自己嘅責任，就係呢個係我同樣的都係我悟出嚟嘅嘢，就係當我哋遇到一啲不公平或者一啲俾人欺負嘅一啲事情嘅時候，首先第一定要自我保護。個自我保護有好多種，第一種就係你一定要識得去拒絕 say no。如果我哋唔識 say no 嘅時候，你咪不停俾人欺負咯。所以我覺得呢件事係令到我自己成長嘅一樣嘢咯。即係呢個過程當中，我曾經俾人欺負過，但係咧我俾人欺負嘅原因係因為佢欺負咗我之後咧，我冇乜反應。即係我嘅反應係吞呢一口氣。好啦，但係如果我當下我可以勇敢的去同呢個人講翻，或者欺負你個人講翻，你話冇，你咁樣對我嚟講，你咁樣做，即係我會好唔舒服啊！可唔可以停止你嘅行為啊，或者你嘅語言度好乜都好啦？但係我相信大家都要有呢個勇氣咯。係啦，呢個勇氣係好唔容易嘅，我都用咗好多年我先可以做到嘅。但係你而家即係你係會嗰陣時係採出嚟講出嚟嘅喎。你咁成日咁，即係你咁樣對我做咩啫？咁樣啊？我而家會講出嚟，我以前唔會。以前食咗佢。係啊，食咗佢。咁自己谷埋咯。係啦，所以咪抑鬱咯。就係咁解啫嘛。所以我覺得而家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冇乜嘢比自己嘅生命更重要。但係都曾經可能都會試過，因為保護自己就係啦，可能就喂咁我硬啲咯。我都想咁樣，但係我覺得你做唔到。我未做到呢件事咯。咁所以又有呢隻歌，可能就係你都係希望帶住呢樣嘢，即係可能就係同翻其他啲人講嘅就係。其實都係。唔需要下都要咁惡咁樣對人係咪啊？係啦，即係本質都唔係咁。本質都唔係咁。其實我覺得我係希望帶出一個信息，就係希望大家其實多一啲善良咯。其實多一啲善良，多一啲，因為其實每一個人一出世，人人都平等噶嘛，人人都係一張白紙嚟噶嘛。但係你唔可以因為你經歷咗啲衰嘢，然後你就將呢啲嘢教喺其他人身上面噶嘛。呢個係一個好壞嘅習慣。有啲人好中意用咧，即係為自己去蝦人啊，跟住咧就覺得自己好叻咧，就去抬高咗自己嘅身份。冇錯。其實就係可能根本你對人好啲，大家對你好啲，個社會都會好啲噶嘛，和諧啲啊，係咯。即係唔好諗咁多嘢。我覺得人最多嘅地方就係諗得太多。真係諗得太多。好，我哋唞唞先，轉頭翻嚟同阿薇薇繼續。好，我哋繼續有谷阿薇薇。Hello。係啦，咁啊有4部曲啦，終於就完成啦。咁啊第4部曲啦，呢個咁性本善，咁啊國語就人之初。冇錯。係啦，今日咧就係呢個首播啊，3月18號啦，無論係你嘅 YouTube 嘅 official channel 度睇到你嘅 MV，同埋喺我哋各大嘅媒體 media 電台都會係聽到呢隻歌啦。轉頭我哋就聽聽啦。咁呢隻歌係啊，頭先你講就話即係人之初性本善啦。本身就你即係一生出嚟 BB 仔咁樣，你點會去害人？點會惡啫？梗係受咗一啲嘢啦。咁啊，其實咁你可能一樣啦。你就唔係話去惡，但係你見證住好多好惡嘅人，就係因為可能就正可能你係嚟香港發展嘅時候咧，可能語言上或者文化好唔同。又或者可能話係我個樣睇落係容易俾人蝦，
真係㗎。你可能你即係會嬌滴滴啊，係啊，你又咁你又唔你本身真係唔係惡啊嘛，你個成長就係我諗都好簡單，係啊，讀完書一路讀書嘅時候已經好中意音樂，係啊，跟住都係諗住讀完書就做音樂㗎啦。呢啲其實一個好簡單嘅諗法，好單純嘅人嚟㗎嘛。係啊，淨係覺得中意唱歌，然後做歌手，係咯，完成自己夢想咁樣。但係你估唔到，即係呢個過程原來哇係可以咁複雜嘅，係即係有陣時。其實諗翻轉頭有時即係可能你而家覺得好，因為幫助咗你成長咗。但有時諗翻會，其實都幾恐怖嗰段嘅經歷。點解啲人會咁樣嘅咧？講真啊，我成日都會同我屋企人講，或者同我媽咪傾偈啦，我都同佢講，即係有陣時同啲朋友都會講，即係我覺得即係一個人你要保持自己本身嘅一個初心，其實真係唔容易噶。首先第一啦，你又經得起誘惑，係。第二。你又經得起詆毀咁講啊？跟住咩啊？國語係咩啊？詆毀啊？係啊，即係詆毀係咪講啊？詆毀啊？詆毀即係咩咧？詆毀係嘛？即係人詆毀你咁樣。係啦，即係話你講你壞話，中傷你嗰啲。冇錯。然後咧，你仲要有顆即係強大嘅內心。即係因為好多嘢，你入咗呢一行啦，無論係呢一行都好，我覺得行都係一樣。好難嘅，我呢行可能仲難啲嘅。係啦，仲有妒忌心咧。係冇錯。即係人哋妒忌你好，或者你都要去練到，如果你身邊嘅人，你都要自己都唔可以有一個攀比嘅心啊。因為你攀比得多咧，好簡單。譬如我話佢點解同你同時間出道喎，佢紅咗喎，你冇紅喎，咁你會唔會抵得人哋紅咧？係咪先？即係好多嘢嘅入邊，難嘅係啦，係難噶。咁你屋企嗰陣時咁樣有即係爸爸媽媽有冇成日都同你講，阿女咁辛苦或者唔開心咪翻嚟咯？有，當然有啦。其實呢個講過好多次係咪啊？講過無數次噶啦，同埋即係中間其實我自己都有諗過，其實因為我身邊啲真係好朋友啦，都會同我講，其實明明你其實你個性格太過於真，你做呢一行你會好蝕底，因為我係一個唔識得修飾自己嘅人，我有一講一，咁我咪好蝕底咯。所以我嘅性格即係造成咗就係中意你嘅人好中意你，唔中意你嘅人就好唔中意你。覺得你即係好倔啦，你個人。係啊，就想咩都壞人添啊，覺得你以為係壞人啦。係啦，因為你講真話啊嘛。係啦，但係其實又唔係，我只不過我又唔想假。我唔想做一個好假嘅人，因為我覺得首先第一啦，我覺得做人呢件事首先自己要舒服，即係如果如果我又成為一個世界女嘅話，我周圍又同人扮 friend 啦，或者我為咗某一啲嘢，或者我吹某一種目的嘅話，我覺得我行唔到今時今日㗎，我覺得我個人變咗質。同埋我做唔到我想做嘅嘢咯。咁呢首歌咁嘅歌詞係講啲咩咧？即係除咗都係你圍繞住大前提係啦，入邊譬如細位係點樣講嘅？哇！呢首歌我先講翻性本善啦。咁呢首廣東歌嘅歌詞講真啊，我真係好中意，因為佢好直白，好直白得話俾大家知道。其中有幾句咧就係收起笑臉，自我一點，我才能保暖。然後，即係我覺得呢啲嘢就係，即係我哋可以用某一啲嘅方式去拒絕一啲係你身上面發生嘅嘢咯。係啦，即係我哋自己都有適當的有一啲行動。即係扮惡咁啊？呢個又唔係話扮惡，其實係 say no 啫嘛。係啦，即係好似今日你同我提出一個好無理嘅要求，你同我講咗，然後令到我好唔舒服。然後我可以同你正常的溝通，話唔好意思，你咁樣令到我會好唔舒服，同埋我做呢件嘢咧，我係做唔到嘅，我係唔會去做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良性嘅溝通咯。即係我覺得要保持一個良性嘅溝通方式。咁啊呢個首歌就你自己作曲啦，同埋即係阿劉奕星啦一齊作啦。咁啊詞就係阿林宇晨，係咪？係。咁啊就係，所以有冇自己係同填詞人去傾過，喂要填啲咩？有，我又俾咗一個中心思想俾佢，我想表達嘅嘢係呢樣嘢，我寫咗個文案俾佢，係啦。然後今次我都覺得呢一份詞，我算係我攞到一份詞，我竟然係冇話要改嘢嘅。以前都好改嘢。係啊，我成日都要改嘢噶，所以今次大家都覺得好愉快。你改係嗰個內容用字啊，係啦，內容咯，我覺得表達唔係個音咬字嗰啲嘅，唔係咬字，係個內容係真係我想表達嘅嘢咯。今次就係
完全中晒，係啦，全單收貨，冇錯，跟住直入錄音室錄咗佢。係啊，同埋我尤其是我錄國語版嘅時候，我話俾你知，我真係喊到啫。國語你更加有感受啦。係啊，我真係，因為我一邊唱啦，我就好似呢十幾年嘅經歷，就好似放電影咁樣，係個腦入邊不停一塊10幾年，但係你其實出咗度幾年啫喎。我出10幾年啦。有咩？我喺香港都11年噶啦。嚇11年㗎啦。哇，真係好快喎。係啊。覺得你好似幾年咁樣啫。係啊，我都想啊。佢樣似啱啱出道啫。係啊，真係就我希望可以 keep 到啊。好，聽落去呢首歌嘅時候，其實好容易去記到嘅你嗰個副歌啊，個 melody 啦，尤其是即係你都有係啦，嗰個 hook 咧係喺度咧，即係好容易就喂聽一兩次就已經記得㗎啦。呢個都係我嘅目的嚟嘅。係啦，哼到啦。但係咧就偏向好似咧多啲位置咧停留喺即係高音啲嘅位置上面啊。係啊，呢個真係如果我今日做咗訪問啦，好多人都同我講話，哇呢首歌都幾高喎。Sorry， 唔好意思，其實我做呢隻歌，你哋聽啫，唔係佢唱。但係其實我做呢隻歌嘅時候，我不停其實話俾自己知道，今次我做呢隻歌，我要大家都唱到，所以我特登唔高。你係有咁諗？係啊。但係唔係喎，而家好多好大部分嘅位都係停留喺高音位置喎。但係可能我自己覺得唔高啫。係。你唱歌你唔覺得高嘅？我真係唔覺得高㗎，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咁你本身都係偏高啊嘛，因為你可能把聲係。咁但係就已經變咗係啦，唱嗰陣時我要卡拉 OK 唱咧，都要啲要啲功夫。要啲功夫係嘛？吊住同埋好，如果你唔係唱開咁高音嗰啲人，會可能好易攰㗎嘛。係咩？但你作曲都係用琴去作㗎嘛？係啦，即係今次咧，我就想真係用 melody 係打動人，因為我係講 feeling 講 feel 嘅。但你唔係好想話令到大家都聽到好慘啊！一聽就流晒眼淚。其實咧，呢一種慘咧，又唔係嗰一種慘。係啦，即係唔係死人冧樓嗰啲。係啦，唔係慘情歌嚟嘅。呢一種係經歷。係一種經歷，會心入邊係啦，冇錯，係一種你嘅經歷同埋你經歷過嘅嘢，用一種唱歌嘅方式嚟表達。所以就聽落去會有係啦，佢絕對唔係慘情歌。啲歌詞夾埋個編曲啦，佢就編曲又唔係話即係好慘嗰啲啊嘛。係啦，其實個編曲係偏 warm 嘅，係啦，就會有少少即係嗰種感動位多啲。冇錯啦，今次就係真係想行一個感動路線嘅。咁啊，都做到啊。就聽落去即係幾感動啊！跟住如果再即係慢慢咀嚼下啲歌詞咧，就覺得係咯，人真係有故事，唔需要即係為你咁惡對人，對人好啲都得嘅。冇錯，呢個都係你哋自己呢咁耐啦，嚟香港你話出咗道咧11年呢個經歷啊，嘆氣啊即刻。冇啦，好多嘢都慢慢過去嘅，都係一個都係成長，全部都係成長，係所有嘅經歷都係經歷。一個可能你當係一個歷史又好，歷史添，係咯。咁啊 MV 嗱睇咗 MV， 其實就偏向咧就嗱 MV 就有少少慘嘅，睇落去即係暗黑啊。其實 MV 咧，我唔知你睇咗之後，你會唔會明我想表達嘅嘢咧？其實都好抽象㗎，我哋表達方式都係抽象派。係嗱，我睇落去就覺得係啦，好似個內心好孤單，但係咧即係呢個世界。雖然係好環境好黑暗好盛可能好多唔好嘅存在。係啦，有好多嘢係無啦啦會嚟攻擊你啊！但係你又識得要點樣去自我保護自己。但你到最尾都係要一個人，你要自己堅強企喺度。冇錯，你要堅強，同埋你要識得去消化，然後你終會見到曙光。係啦。喺海邊睇你個偏暗嗰個通就係。係啦，係偏暗嘅，因為我哋想表達嘅嘢就係。因為我哋冇咁劇情，冇咁多劇情，我哋感覺係啦，我哋係用感覺同埋係用一個點講係一個抽象派嘅方式係表達我想表達嘅嘢。但係其實件事望落梗係我覺得慘㗎。第一即係你喺海邊啦，一個人啦，你話你海邊有人攬住你，你屋企人同一齊又梗係好啲啦。係啦，海邊跟住咧就有隻擱淺咗嘅船喺度啦，沉船咁就已經係慘啦，係咪？跟住仲有好多嘅烏鴉啦，烏鴉就感覺就個烏鴉係一個比喻，個比喻乜嘢咧？比喻就係比喻一啲你正在經歷嘅一啲俾人攻擊嘅一樣嘢咯，係啦。當你遇到咁好多係啦，當你遇到咁多幾百隻嗰度，係啊，冇咁誇張。當你遇到咁多攻擊嘅時候，你仲可以保持
最初嘅自己，咁呢個就係人嘅選擇咯。係啦，咁啊，大家真可以去睇下呢個 official 嘅 MV，可以已經上咗架啦。好，我哋唞唞，轉頭繼續同阿微微傾偈。好，完成晒你4部曲啦，都用咗3年時間。係啊，真係3年時間。完成晒，咁會唔會有嚟緊又有新嘅 project 咧？嚟緊都會有嘅，咁就交俾公司啦。我暫時就放下，乜都唔搞。而家啱啱亦都同算係新嘅公司合作哦。係新嘅公司合作。咁啊。經過咁多年啦，你話即係都好多有啲當然有好開心嘅嘢嘅，當然啦。咁但係都可能即係會中間遇到好多人事啊，都係咧覺得自己點解會啲人會咁樣嘅？明係自己都用心去做音樂啊，對你啊，但係換嚟可能即係未必係對等嘅對待啦。咁但係自己點樣去即係點樣可以即係企翻住咧？用咩心態咧？其實呢個心態完全係介乎於你自己睇唔睇得開。即係我經歷咗，其實由超級巨星嚟到香港14年開始到而家11年時間啦。咁其實呢11年咧，我當中咧，其實我都有睇唔開嘅時候，我都抑鬱過啦，我都有經歷過好多唔開心嘅嘢啦。但最終當我即係成長咗之後，你會覺得所有嘅一切其實只不過係你生活當中嘅一部分，即係過咗就過咗噶啦。同埋呢啲過客嚟嘅嗰啲，冇錯係啦。所有嘅好嘅、唔好嘅嗰啲所有嘅經歷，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好寶貴嘅。點解我用寶貴2個字嚟形容？就係我係一個中意音樂嘅人啦。咁呢啲可以成為我音樂嘅一 part 嚟嘅。即係其實正又可以俾隻歌嘅靈感我啦，咁樣係真係可以俾到嘅。因為其實音樂呢件事係一個點講呢個所謂嘅音樂人啦，大家都比較感性啲嘅，好感性，真係好感性。然後我哋會用一啲經歷，即係我哋會用音樂嚟寫住自己一啲經歷啦，同埋即係音樂呢件事同埋好得意嘅，即係我覺得做音樂好幸福嘅事就係，當我可以用音樂嚟記錄自己，又或者我可以用音樂故事嚟打動人哋，我覺得呢個喺我哋做即係做歌手或者係做一個音樂人嘅嗰種幸福感咯。即係可以用自己中意嘅嘢嚟表達。冇錯，係即係有幾多個行業可以咁樣做啫？係咪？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呢10幾年嘅經歷，對於我嚟講，無論係好嘅定係唔好嘅，令到我好有故事。咁而家會唔會即係？已經都係成長咗啦，就算遇到可能同一樣以前嘅對待，咁可能原來係好冇嘢嘅，淨係覺得。我而家真係冇嘢，即係因為我你話即係我都照經歷緊嘅一啲以前經歷嘅嘢啦，都會遇到嘅。但係你個心態係完全唔同。可能以前你又未識諗，其實可能真係冇嘢嘅，或者自己又放大咗少少。以前會驚多過於乜嘢，而家係有一種就係即係睇穿咗啦。即係你嗰啲動作，其實我就已經知道你要做乜噶嘛。係啦，咁然後當我知道嘅時候，你明明都知道個結果，或者係呢段時候，我咪俾你咯。係咯，我冇乜所謂嘅。其實對於我嚟講，可能呢件事對於你嚟講可能好重要，但係佢只不過係我其中一 part 咁。我唔想惹啲是非，或者我唔想搞啲嘢，咁我咪讓俾你咯。因為我讓俾你，我冇乜太大嘅損失，我就 OK。但係如果我讓俾你，令到我會有損失，sorry 唔好意思，我都唔會讓俾你。但係以前可能就唔會啦，係啦，以前都讓啦，讓。係啦，以前就係即係完全係唔識得去保護自己，就係覺得安全最重要。咁啊，變咗而家會唔會做嘢就反而咁樣就開心咗喎？開心咗好多，所以以前我啲 friend 都會同我講話，其實你咁樣你唔得喎。我連身邊有啲朋友都會同我講，你要爭取嘅喎。你喺呢間公司你唔爭取，你乜都冇得做嘅咯喎。係啦，我以前就係咁樣，所以乜都唔爭取，乜都等噶嘛，等一餐噶嘛，等就冇噶啦嘛。有時等下又1年啦，又係啊，就係咁樣。我覺得我成日都話我最寶貴嘅青春歲月就冇咗啦。唔怕你個樣唔似得噶，最緊要個樣嘅啫。係冇錯。咁但係以後就好開心咗。咁會唔會亦都咁樣可能嚟緊即係啲 project 咧？咁啊，因為其實聽阿微微咁多年啲歌啦，其實都係偏向都係慘啲嘅。慘情歌少少啦，有啲咁啊，會唔會嚟緊即係自己會做一啲一系列會係開心嘅？會嘅，係啦，因為我本身其實個人都唔係話一個好 sad 嘅。你係一個開心人嚟嘅。係啊，我係一個開心人嚟嘅。即係我係嗰啲
記唔到仇嘅人，嗯、即係我從來同我身邊啲朋友又講，或者我自己啲即係有陣時公司啲員工又好，我都係其實我係對事不對人啫嘛。即係你呢件事做得唔好，令到我唔開心，但係呢件事過咗啦，我對你呢個人我唔會有意見㗎。係因為呢件事令到我覺得你唔係咁好咯。但係咧呢件事完咗之後，我知道咗啦，咁然後你都係有心做嘅，我唔會怪你咯。OK。好啦，咁都好嘅，咁而家有新嘅公司，跟住咧以後開開心心噶嘛，冇錯，做你嘅音樂。嗯 ，OK，咁啊唔該晒，明明 ，thank you，唔該晒，拜拜，拜拜。